Hello，又嚟到靈幻少女啦。Hello，我係 Crystal，呢度有隻隻呢個傻佬嚟嘅。我哋拍片呢，而家周圍都係貓貓啊。今日呢，我哋講一個都花咗幾代嘅故事啦。講下點樣識呢個爺爺先啦。當我爸爸媽媽終於係同一間酒樓打工啦。之前講咗幾集係我媽媽喺油麻地打工嗰個酒樓，今次咧就講係筲箕灣嘅間酒樓啦。咁我喺嗰個酒樓度咧，成日都喺度打躉，因為爸爸媽媽喺度翻工啊嘛。有一日咧就無聊，就喺個商場度行啦，同我朋友上樓上買啲嘢嗰陣時咧，個店主就突然間同我講：你嘅朋友可以入嚟，你唔好入嚟啊！我見到你個樣，我覺得唔舒服咯。咁呢個店主個鋪頭咧就好近商場嘅廁所，簡直就係隔離啊！咁當時咧，阿爺爺咧就行出嚟啦。呢個人哋爺爺唔係我爺爺啊，阿爺爺係姓張㗎。因為我而家好明顯左右眼係大細唔同。咁啊，哇！佢歧視個女仔，上前幫手。就同嗰個店主講：啊，你咁樣唔應該歧視人哋㗎，你咁樣會令到個女仔好唔開心咁。哇！呢個大概幾耐之前咧，仲有呢啲咁樣歧視人02年左右啦，應該。即係啱啱初中。爺爺就話：佢咁冇禮貌，你唔好唔開心，我同你落去酒樓食嘢。酒樓係我主場嚟嘅。但你嗰時你又唔驚嘅，你嗰個唔識嗰個阿爺㗎嘛？我覺得酒樓係我主場，唔通佢可以拐我去賣啊？好啦，咁跟住。咁我係一路行咧，就同我講，其實我覺得咧，你對眼有啲特別。你唔好誤會啊，我唔係歧視你，但係我覺得你對眼好似陰陰地，你係咪睇到啲古靈精怪嘢咁你當時點答佢咧？我咪咁樣咯，就同我講話，有啲唔係幾開心。咁其實我冇理佢嘅，因為我覺得，喂，落到酒樓，佢同我食飯就食飯啦，唔食飯我就撇甩佢啦，我可以自己食嘅啫。咁樣。咁我朋友當然喺個逗留咗喺個店主入邊啦嚇，唔理我。我哋已經冇理到大家。落到酒樓，佢理真嘅喎，阿爺真係同我食飯，同阿爺講我話：喂，阿爺爺啊，你好似有啲血光之災。跟住佢同我講：唔係啩？佢當時嗰個反應係點樣？咁樣，佢有樣嘢好，佢唔覺得我咒佢㗎。咁都好少好喎，因為老人家都好忌諱呢啲嘢。我都覺得係，我好直白咁同佢講話，你會血光之災，但係咧就好輕強嘅，就唔會係要睇急症啊，冇咁嚴重嘅。咁佢話：你點睇到喎？你個鼻紅咯，佢又冇出聲㗎。叫嘢食先啦，叫嘢食先啦嘛。佢俾咗張個 menu 我睇啦，咁即係食啲乜嘢？係啊，食啲咩？跟住佢話：我都係去個廁所先，因為頭先佢咪喺廁所行出嚟嘅。咁而家佢又係行翻入廁所，因為佢嗰日咧個肚仔就唔係好舒服嘅。咦？咁都好得意喎！佢仲同你食飯嘅。咁佢覺得我可以嗌啲唔係煎唔係炸嘅嘢，咁就 OK 啦。咁樣可能蒸條魚、炒條菜。或者咁樣講啦，可能佢都八卦下係咪你即係都有啲能力咧咁樣。係啦，可能啦。咁跟住佢去完廁所，佢突然間同我講：我哋今日食翅好唔好啊？我實話好㗎，我話。你想食紅燒雞包翅定排翅呢啲啊？咁講，即刻問佢：你做乜鬼啊？我啱啱咧喺廁所，你睇下睇 Q 到咩？我千幾度近視，800幾度散光，我整親啊！咁我話整親咪整親咯，關我屁事。你啱啱話完我之後咧，我已經好小心㗎啦。但係我拎廁紙嗰陣時咧，廁紙咧邊有個冚住㗎嘛，等啲廁所水唔好彈到。嗰個金屬嗰個鐵嗰個冚咧就戒親佢隻手，就真係見血。所以佢就好開心咁話咗你聽我食翅。呢位老人家都幾得意。係我好有趣嘅一個老人家。點好菜味啊？我咪叫咗少少咩咕嚕肉啊、炒菜啊嘛，咪炒咗我最中意食嗰啲菜咯。咁如果我叫個翅嘅話，我係咪可以叫埋我新抱同埋我仔落嚟啊？叫啦，叫飽佢啦。呢個時候咧就有個侍應咁啊走埋嚟，佢話：喂，欣欣啊，你落嚟係係咪揾你爸爸媽媽啊？定係？又睇嘢啊喎！即係做嘢啦。係啊，做嘢啦，佢好準㗎。跟住俾利是俾啲侍應喺度收風喎，跟住佢就知道其實我喺呢間酒樓係略有名氣㗎。佢真係理真咁樣叫咗佢個仔仔阿大張生同個新抱
落嚟，個仔一落嚟話：哇！你邊度拉個靚妹落嚟啊？仲要着住校服咁。仔就圍個老豆唔知做乜嘢。係啊，即係阿爺爺話好準㗎。一坐低嗰陣時，阿大張生係啤住我。即係有敵意啦。有敵意，佢乜鬼有個靚妹坐喺度，我三唔識七咁樣。個仔就驚個老豆俾人呃啦。應該係啦，我個仔可能係騙子啊，校服嘅騙子。佢新抱就話好準㗎。係咪即係睇嗰啲嘢啊？咁喎，好隱晦㗎喎，嗰啲嘢咩嗰啲嘢啊？我話你把頭髮啊剪咗佢啦。咁佢新抱話吓？啱啱剪完冇幾耐，跟住佢老公話落腰啦。啱啱剪完冇幾耐，剪到邊度啊？剪到差唔多膊頭。跟住佢老公話係啊，咁使唔使鏟青啊？咁你自己可以嘅，你個老婆就唔使咯。佢即刻收聲啦，其實好易嘅。咁跟住佢話：咁剪咗頭髮有咩幫助啊？咁阿新抱咧，人哋個老婆就話：咁佢話：我個頭咧剪咗2000幾蚊㗎，我又有拉咗個負離子啦，做咗少少染色㗎，仲剪咗少少添，咁又有焗油啊。咁我就話：你唔剪，你黑喎。正常人睇唔到嘅。阿新抱就話：哎呀，係啊，我咧早幾日喎，唔知係咪嘟八達通嗰陣時咧跌咗自己個證件啊咁樣，因為係細個啲包包，啲女人好中意孭嗰啲稱廢包嗰啲啦，可能就係咁樣，所以跌咗個證件啊。而家仲搞緊啊，仲有添啊，我早幾日咧幫個女啊攞結婚婚紗啊，幫你攞套禮服嗰陣時啊，仲俾人呃啊。咁我大張生就話呃咩啊？我拎嗰個禮服翻嚟嗰陣時咧，你嗰套好地地喎，個女嗰套咧，我覺得怪怪地啦。總之就穿咗個大窿啦，咁我咪諗住拎翻去嗰個婚紗鋪嗰度同佢講話，你嗰度穿咗大窿喎，你都見人嘅，因為佢拎嗰陣時就好趕時間，要做第二樣嘢，所以佢就冇檢查嘅。咁原來翻屋企係穿咗個窿嘅，咁佢就諗住理論下啦，咁點知婚紗鋪嘅人就好不禮貌啦，亦都好惡咁樣就話，總之就係你整爛㗎。之前嗰幾日你拎翻去又唔檢查，咁總之咧，阿新抱其實係非常之怕事嘅人嚟㗎。咁所以就算啦，咁就賠咗1000幾百咁樣咯，去拎個件身，總之搞掂咗。阿新抱就話係喎，我個女嫁㗎咯，俾張相你睇啊。咁嗰陣時我食緊嘢，咁其實我冇聽佢個女結婚呢樣嘢啊，因為佢一拎張婚紗相俾我睇，我話你個女做 model 㗎，咁鬼靚嘅，你都覺得我個女好靚。隔離嗰個咧準女婿，咁佢好開心，因為個女嫁啦。咁我望下，我話點解嫁嘅？散未啊？點解會咁樣講咧？覺得我郎哥同個女係唔襯嘅，唔似係一對。因為有啲結婚咧，俾張相我睇，我係覺得佢係似兄妹啊，似姊弟都唔奇嘅。但係呢個哇，朋友都唔算。即係冇關係。冇關係。但係題外話，但佢哋又可以拍拖，又去到結婚喎，呢個又點解咧？我覺得呢個係緣分問題，即係其實緣分盡咯。過客咁樣。過客嚟㗎啫，呢個真係。Okay。佢阿媽話唔係啩？係㗎，真㗎。有冇話拍咗幾耐拖跟住結婚？拍咗3年。唔算閃婚啦。唔閃㗎，唔閃㗎。跟住佢話好快喎，下個月我個女嫁㗎咯喎。跟住我話點知你哋啲家事啊？我就喺度自己喺度食嘢啦，我冇淨冇理到佢哋啦已經。咁某個程度都啱嘅，即係個爺爺話：喂，食飯嘅冇。係啊，咁佢叫我食飯，我咪食飯咯，好乖㗎。呢樣嘢我就好聽指示，其他我就唔係好聽指示。大家係 dead air 咗大半個鐘咁啊，食完飯就走咗。大張生嗰個反應個面口係點樣咧？包公咁啦，梗係。你好似 VV 咁咯，塊面窿咗見唔到？咁樣咯，佢係走先嗰個嚟嘅。老婆都唔理啦，佢自己走先。個老婆就係定咗格，咁阿爺爺又繼續同我食飯。我哋有見第二次嘅，好彩。我出嚟咁啊，大張生。張生冇嬲，好交叉嬲。我落嚟之前咧，其實佢哋全家人已經坐晒，咁佢阿爺爺咧就同我講：喂，落嚟啊！
我叫咗阿家姐啦，叫埋我個孫仔啦，有隻細張生啦。我話好啊。咁但係當時咧，我就喺屋企咧支支助助啊，搞呢搞路啊咁。終於落到去咧係9個字後。由邊度去邊度咧？由筲箕灣行去筲箕灣。咁中間係發生啲咩事咧？好多阻滯。其實係2個街口嘅啫。始終咧唔放心嘅阿大張生，所以佢收尾我哋喺門口相遇嘅。哦，即係最終都有嚟到嘅。有。真係全家都嚟晒。真係全家嚟晒。佢當場咧已經即刻同我講：我老豆叫我落嚟啫。哇！如果我坐喺度，全家等你，咪等搞我嘅事。你喺邊度行過嚟啊？太古啊？跟住我話唔係啊，筲箕灣啫嘛。佢話你住邊啊？好遠㗎。唔係啊，2個街口嗰2條馬路都好咯。阿爺即刻話唔好咁激動，嚇走咗佢。邊個同我睇嘢啊？阿爺係抱住一個歷奇心態啦。但係個阿爺都好得意喎，其實佢之前唔識你啊嘛。係啊。但係佢咁信你喎，再難聽啲講，你一個靚妹嚟嘅啫喎，返學嘅靚妹。係啊，仲要喺佢個孫女臨結婚之前話佢幾時分手啊？坐喺度食嘢嗰陣時咧，終於真係可以見到佢嗰個美女阿家姐嘅廬山真面目，真係靚女嚟嘅。因為阿家姐就好好奇啊，佢嫁啦嘛，問我點解你覺得我嫁唔出？係咪個新郎哥會死啊？點解會咁樣？唔知佢哋一夜去到咁盡。因為佢哋好好嘅感情咯。咁打風都打唔得啦。咁我話冇人死啊咁講。咁阿家姐就問我：你話我會分手，新郎哥唔會死，咁我哋有咩事分手啊？點知你啊？總之冇人死啊。咁如果我冇咗呢個咧？會唔會好快就有第2個一齊拍拖啊？唔拍拖好悶㗎喎。咁女士係咁啦。拍拖就 OK， 拍拖唔好結婚都 OK， 拍拖揾人住埋都冇問題嘅。最好唔好結婚咯，因為結婚就多數會散嘅。變相係同居可以。係啊，唔結婚咁我點生細路仔啊？生細路仔，遲啲先諗啦呢個問題。你唔簽紙好多，又就算明星都有啲唔簽紙，但係佢有自己細路仔咁過得幸福快活㗎嘛。咁所以冇乜問題，我覺得咁。所以嗰餐飯就比較愉快啲啦。大張生就話：你咁勁，你睇下我點啊？跟住我話：快啲送走你添啊，非死即傷咁。咁嚴重？係啊，佢就定一定。咁佢阿爺話：係喎，我之前咧見你咪同你講話，我有啲唔開心嘅。我話。佢話其實咧係個仔話俾我聽，大張生話：你老嘢嚟嘅，等我嚟講啊。咁阿爺爺有冇黑面呢個moment？冇啊，佢咪繼續喂食嘢啊咁樣咯。咁其實件事係做乜嘢咧？佢就住喺一個新樓嘅屋苑啊，當時係好新嘅個屋苑。即係一手樓啦。一手樓。喺嗰個位已經話好中意咁啊，就買咗。總之好靚啦，咁啊又望到啲綠草如茵嘅花圃咁樣，我覺得好靚，咁所以就全屋窗花拆晒佢，就嚟睇景嘅啫。咁然之後過咗幾日咧，佢就新個人出去睇景啊嘛。其實都幾爽喎！哇，飛乜咗落去你仲爽啊！佢老豆阿大張生即刻話：唔係喎，我真係有咁嘅諗法喎。即係就算冇風咧，佢覺得好正啊嗰個位。係。咁跟住咧？佢真係想飛出去啦。係。咁嗰時屋企有冇人啊？冇啊！得佢一個。係啊。咁佢最終都冇跳落去啦。咁點解冇跳落去咧？佢就係有一位過咗身去嘅嗰啲親人咧，喂，入翻嚟啦，入翻嚟先講啦。飛落去做乜啫？入翻嚟先啦。佢話有種魔力啊。咁佢又真係行翻入屋喎。OK。咁都係救佢啊！呢個係第一次想飛落去，第2次咧就係因為佢哋屋企都幾多人啦，有爺爺啦，有大張生啦，新抱啦、家姐啦，同埋阿細張生有5個人住。咁請咗個工人姐姐嘅。係。咁工人姐姐晾衫嗰陣時咧，佢就同個工人姐姐講：好易沖喎，你唔好晾，等我嚟。點解咧？想伸個人出去咯。咁你知工人姐姐多數都唔會好高啊，姐姐通常1.5米多啲咁。阿大張生起碼有1.7米以上。其實
工人姐姐都唔需要擔凳，佢就走去擔咗張凳，伸個人出去晾衫，其實係冇必要。咁佢一伸過去嗰陣時，個窗咧其實係去到佢個膝頭哥嘅，咁係好恐怖咯件事。咁啊細張衫同佢講，我話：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咁佢先望一望，哇！原來我成半個人已經係伸咗出去窗外邊嗰度，仲要係好似有成60樓㗎。仲咁高嘅咩？有啊，我陣間話俾你聽邊度。係。成個人伸咗出去㗎，好恐怖。所以爺爺咧一直都想物色下心理醫生啦，或者有啲異能嘅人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呢件事。好似人哋微笑抑鬱症咁，你睇佢好開心㗎嘛。咁所以佢又第一時間就想揾個心理醫生。諗下佢又覺得，哇！第一單有個先人又都係想物色下啲奇人異事，咁但係又物色唔到咁樣。咁而家咪見撞到你啦。係啦，咁就撞到我。咁我就冇幫佢揾咩驅邪，咁我就話送走佢冇事啊。見到阿大張生，佢有靈異嘅嘢跟住？冇啊，唔知，總之佢行埋嗰個位有相㗎啦。係間屋嘅問題。間屋問題，因為佢行運全間屋都冇呢個問題。搞笑。因為平時阿工人姐姐晾衫都唔係晾喺嗰個位嘅。嚇？咁點解會無啦啦話要晾嗰個位？佢好奇怪嗱，佢咪拆咗個窗花嘅。係啊，全都冇窗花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佢係一個就係直嘅窗，下邊一個開唔到噶嘛。咁佢咪可以勾啲衫喺呢度，咁亦都唔需要伸成個人出去啫。總之佢個舉動好奇怪。OK。就將個大張生咧送去外國就冇問題㗎啦。咁阿爺爺即刻話：我美國咧其實有親戚嘅，咁可唔可以送去嗰度住啊、生活啊咁樣？我話翻嚟香港旅遊係可以嘅。如果佢過咗去外國咧，佢嗰個前途咧就唔止咁樣。咁就嗱咧就將阿大張生咧就送咗過美國啦。咁我就冇見過大張生啦之後。問題就冇再出現咧。冇，佢真係過到去就冇再有啲話咩見到啲咩特別嘢啊。咁送咗過美國之後咧，都冇呢啲咁奇怪嘅傾向，咪開咗自己依間公司就越開越大啦，可以喺其他地方拓展業務。咁所以咧就好長嘅時間咧就冇揾我，因為屋企嘅嘢解決咗咯。明白嘅。係最緊要嘅嘢就解決咗。咁啊家姐當然就係不歡而散咁樣，和平分手啦，好好咁樣。咁真係而家到10幾20年後咧，佢暫時都好似係未揾到佢心儀嘅另一半嘅。隨緣啦呢啲。隨緣咯，佢自己都話隨緣㗎啦。佢話10零20年啦，咁我就其實改過電話啊，冇揾我啫。其實可能有揾亦都揾唔到，因為我改咗電話，其實都改咗兩三次。咁直至到咧有一年咧，我就上咗 ViuTV 節目，咁佢哋就睇到認得到你啦。係認得到我，咁就上網咧揾我嘅資料，係咪同一個人咧？又揾到我個網站，咁啊即刻喳攞翻我電話先。佢嗰時都未擺電話上去，嗰時都未，佢喺個 inbox 嗰度揾我。係。咁揾咗我之後咧，就問我可唔可以俾個電話佢？你係邊個？我哋係邊位先？個電話唔係周圍俾人㗎。我話點解俾個電話你啊？你係邊位啊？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嗱，你要負責任啊！跟住我即刻咩事啊？跟住佢話你送走我老豆，跟住我即刻諗一諗，咩送走你老豆啊？你當年就係叫我老豆過美國，然之後又話我家姐嫁唔出，我即刻得，我俾個電話你。你嗰下都諗翻嚟。諗翻起，因為咁樣嘅話就即係得一個啫。得一個啫。呢個係細張生揾嚟嘅。細張生揾我嘅，因為阿大張生到而家其實都唔翻嚟香港㗎啦，同埋佢話我習慣晒，同埋因為之前爺爺又退咗休咧，都過埋嚟美國，咁啊而家細張生同埋阿家姐咧就喺香港。唔使點理啦，家姐做嘢又咁叻，佢睇住個細佬㗎啦，所以就全家都冇翻嚟，得翻佢哋兩姊弟喺香港啫。跟住咧，阿細張生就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你呢個電話咧有冇轉數快？跟住我做乜嘢？佢話冇啊，冇見咁多年。其實我咧一直都覺得你係一個好值得交心嘅朋友，因為你個人比較率直啊。唔會好似啲人咁樣，可能怕咗我比較暴躁啦，咁所以就順住我嚟講嘢。你真係一巴聲埋嚟，一巴聲埋嚟講啲嘢咁啊，暗示我言語暴力啦，反正咁所以我就想贊助一下你啫。
我就覺得你對老人家都幾有心啊，因為我有問過佢啊，爺爺呢排點啊咁樣，咁我梗係唔希望爺爺有啲咩醫鬱啦。但係爺爺我最初係識嗰個嚟，第一個識係第一個識啊嘛。咁我話爺爺而家點啊？咁所以咧佢就話喺美國啊嘛頭先，所以我就知道佢爺爺仲健在嘅。佢話你對老人家又好，咁有記性。哇！而家啲香港咩人都係啊，正常一般人都係啦，淨係記得啲錢嘅啫。點會記得我有個阿爺，又會記得我家姐？我咁樣舉兩個例子，我都唔使講到好詳細，你已經即刻知道我係邊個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你好值得交心。依排我又比較忙，俾住錢你食下飯先啦。咁都多謝阿細張生啦，係啊即係我講一講啦，佢都有贊助我哋，譬如而家拍攝緊嘅電話啊，同埋 iPad 啊，iPad 就愛嚟剪片啦。多謝佢有呢一個贊心意啦助，先可以即係拍得好少少嘅，因為我哋睇翻自己啲片之前嗰啲真係不堪入目。就比較好核突，即係而家都唔係好靚嘅，但係我哋都盡量拍得好靚。咁都多謝佢啦，因為久唔久啦都會贊助我哋啦，都有俾現金啊，可能嗰啲資源都有嘅，我哋都或者貓貓嘅食物咯。係啊，都多謝佢嘅。做乜嘢啊？好多貓毛啊！係啊，勁多貓毛。爽爽啲貓毛。係啦，我哋下次咧可以講下點解細張生咁熱衷於見我啲貓貓。係啦，同埋點解會贊助你啲貓貓嘅糧食啦？咁好啦，我哋今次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呢一個故事係仲有下集嘅。記住下一集係啦要，追蹤下一集，係啦同，埋記住 like 我哋，係啦，或者 share 我哋出去俾人睇。係好多好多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會繼續拍片。係啊，同埋希望你哋好似爺爺啊、大張生、細張生、家姐咁樣，幾代都支持我。我都想，我哋都係啊，好開心嘅。好開心嘅真係。好啦，我哋拜拜啦。拜拜。拜拜。